阿立虎，阿喜，我哋嚟到新一集嘅智生活啊。今日你想講咩啊？我哋係講便利店。不如問下你對於香港便利店你有咩認識啊？我可以買嘢咯。買嘢不如講下有咩鋪頭先啦。你識啲乜嘢啊？ OK，仲有咧？七仔啊。冇啦。你知唔知香港其實除咗 OK 同七仔係有第二啲㗎？你唔知咧？有一個叫 Wanko 㗎，有冇見過先？冇喎。係有嘅。我哋今集除咗講唔同嘅便利店之外咧，我仲想同阿喜分享下，究竟我哋喺便利店可以做啲乜嘅？咁又問下你啊，啲便利店可以做啲乜啊？你覺得？除咗買嘢，除咗買嘢，我覺得叮熱啲嘢咯，嘢食。OK，即係購物啦，同埋去食嘢啦，仲有咧？收貨。哦，收貨 OK，你知嘅。咁仲有咧？俾錢。俾咩錢啫？梗唔係啦。即係交水電煤嗰啲。哦，交費繳費都得，你又識喎。咁其實咧，除咗收貨之外，係可以寄件嘅。咁你收得貨，咁梗係可以寄貨㗎啦。其實咧，我係見過人去寄嘢去外國，定係寄嘢返大陸之類嘅。咁你可以填嗰啲速運單之類嘅。咁所以阿虎咧都唔係話非常之了解可以做啲乜嘅。我唔知依家嘅便利店仲有冇啊？係有影印機嘅。影印機？影印機你可以去影印嘅，同埋可以做 fax 嘅。知唔知咩係 fax 先？傳真機啊，做一啲文書嘅工作嘅。我懷疑香港都唔知仲有冇添啊！我哋一齊上網，同埋又一齊問下 AI，睇下有冇呢啲嘢啦，好冇？現時有多少個便利店？我就覺得應該有3、4個嘅。不過咧，係啦，連鎖便利店有啲咩啊？七仔啦 ，7-Eleven 啦，1100間喎。Circle K 即係 OK 便利店啦，第2間300間咁少㗎。嗱 Wango 啊，唔係 Wanko 啊，係 Wango 啊，華潤萬家旗下。華潤知唔知咩嚟㗎？華潤係超級市場啊！哦，原來得3間啫喎，即係 Wango 係咁嘅，你有冇見過先？啊，冇喎。維基百科咧就講翻 Wango 咧係華潤萬家嘅旗下24小時嘅連鎖便利店啦。高峰嘅時候咧係有60間分店嘅。我記得以前咧觀塘 APM 係有一間嘅。觀塘 APM 嘅麥當勞側邊係有間 Wango 㗎。如果我唔知你知唔知間麥當勞喺邊個位啦？佢側邊係有間便利店嘅，就係 Wango 嚟嘅。大部分已經結業咯喎，喺2025年年初咧得翻羅湖啦、大埔啦、上水、大嶼山，然後咧下半年已經得翻2間分店咯喎。10月已經結束營業，即係咩啊？冇晒啊？冇晒咯。我哋睇下個新聞先。但係點解好似冇見過呢個新聞嘅？你連呢間便利店都唔知係咩啦？喂，點解啲新聞係2020年嘅？我諗都係等觀眾留言話我哋知啦，我唔係好知呢件事。就咁 Google 都唔係太揾到呢件事，所以有佢啦。仲係話 Google Map 有啫。咁即係話咧，簡單嚟講咧，香港主要嘅連鎖便利店品牌就得七仔同埋 Circle K， 即係 OK 啦。咁去翻究竟便利店裡面有啲咩服務咧？我哋直接揾埋啦。一陣咧仲可以去埋佢哋個網頁嘅，因為七仔係有網頁噶嘛。其實點解叫 OK 咧？因為 Circle 係 O。係啊 ，Circle 咪 O 咯，圓形啊嘛。Circle K 都有網頁嘅。基本上咧，佢哋嘅網頁都有講到究竟佢裡面有啲咩，佢有啲咩活動啦，同埋有咩做嘅。不過咧，我哋簡單同大家講嘅話咧，我哋睇咗 AI 先，就睇下究竟有啲咩比較啊。好耐以前就應該有咩傳真服務。以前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以前係有牛奶嗰啲咩牛奶服務啊、報紙服務啊咁樣嘅。有啦。咁報紙服務係咩咧？就係我可以訂報紙。以前咧就會可能送報紙啦，但係以前訂報紙嘅話咧，可以喺七仔訂報紙，定係喺唔知報紙公司訂報紙，
然後咧我每日就去攞報紙係七仔，或者我每日就去七仔去攞牛奶咁樣。咁唔係送上門嘅咩？牛奶以前都有送上門嘅，不過嗰啲後話啦。我哋睇下個 table 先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佢會寫住2025年年底咧係有重大變動嘅，因為咧我都收到通知就係話順豐唔同七仔合作。以前咧我哋係可以順豐啦，然後順豐啲嘢咧喺七仔度攞嘅，但係依家咧係 OK 度攞噶啦。咁仲有啲咩服務啊？例如快遞網購取件啦，七仔係同咩合作啊？七仔係同嘉里啦。咁 OK 便利店依家主要就係順豐啦。你會見到自由鳥嘅 SIM 卡都可以喺呢度攞嘅喎。咩嚟㗎？SIM 卡咯，自由鳥係間公司嚟嘅。仲有啲咩咧？繳費服務啦，你頭先講咗啦，政府嘅。咦，咁得意㗎，原來七仔淨係收現金喎，唔知真定假。咁 OK 就可以 EPS 啦。呢個我哋頭先冇講到嘅提款服務啊。又好似真係見過，我以前住喺河畔係有見過嘅。點樣啊？即係有部機喺度，即係好似係啦，其實係有啲大少少嘅便利店，佢裡面係會放咗部提款機嘅。咁可能係匯豐啊、恒生之類咁樣啦。外國大少少嘅便利店咧就更加流行嘅，可能你去日本啊、韓國啊，你去台灣都有機會見到嘅。嗰啲七仔啊、嗰啲 OK 裡面外國好似冇 OK，裡面係會有提款機嘅，咁就可以直接撳錢啦。又或者咧，其實你可以喺個櫃位嗰度撳錢嘅。咁點樣撳錢咧？就係用 EPS 啦。你會見到呢一個提款二啊。咁係咩嚟㗎？就係可以用翻你銀行嗰張提款卡。咁當然係要買嘢嘅。你見啦，購物時可以免手續費啊嘛。即係話你去買包糖、買包朱古力，然後咧俾錢嗰一下就話我想攞錢，佢就知道你係咩意思㗎啦。咁你就係俾張提款卡佢。咁佢就有部機插落去，我幫你攞500蚊出嚟，咁佢就俾翻部機你就要入密碼嘅。入完密碼，咁佢咧就會同你換錢啦。咁就喺你銀行扣咗500蚊，間 OK 咧就會攞翻500蚊現金俾你。跟住咧就再問你，咁你想俾咩錢啊？你想俾現金啊，定係想俾八達通啊？咁樣，咁你個粒糖咧就可以扣翻啦。一係扣翻，一係做八達通再俾，或者增值可唔可以啊？都可以再增值埋都得嘅。咁你會見到咧熟食啦，同埋餐飲啦，你頭先講咗啦，仲有充電服務啊。你會見到咩 Charge Sport 啊，唔知咩嚟㗎啦。我諗依家大部分嘅便利店都有機會咧多咗部機喺門口㗎。門口啦，又或者嗰個收銀側邊咧會有一棟嘢咧，全部都係啲尿袋嚟嘅。嗰啲藍色咁啊？係啊，即係你會見到一嚿嚿可以掹出嚟嘅，你就同佢講，或者可能自助添㗎，我就冇用過嘅。咁通常就係你呢度掹咗租咗之後，可能係上網俾錢嘅，有機會可以有冇？我哋不如拍一集呢個，因為咧我見過有一啲尿袋咧係可以國際性㗎。即係點啊？去到日本就還翻。係啊，我喺日本租咗嗰個尿袋，搭飛機翻嚟香港還翻都得㗎。但係佢嗰啲嘢唔係日本嘅咩？唔係，佢咪國際性嘅公司咯？我唔知啦，呢個後話我哋再講。充電服務啦，仲有 SIM 卡電訊啦，就係可以取卡啦。咁少啫咩？我哋睇埋佢哋各自嘅網頁，睇下個 AI 有冇講錯。七仔嘅話有啲咩啊？呢一度有寫服務啦，禮品卡、電子券、電話卡增值券、售票服務係啦，佢冇講到售票服務啊。售票服務知唔知咩嚟㗎？即係買飛啊？係啊，買飛啊，買咩飛啊？巴士飛啊 ，KK 飛係啦，巴士飛啦、套票啦，可能係玩嗰啲嘢啦。你可以問個售票員，即係問嗰個服務員嘅，直通巴士都可以買到㗎。咁究竟係網頁有得買啊，定係現場都有賣咧？我諗就要問一問啦。仲有啲咩其他服務咧？買郵票都得㗎喎。真係有喎。嗱，真係有傳真㗎，但係洗衣依家仲有冇傳真服務啊？詳情向店鋪查詢。我懷疑唔係間間都有啦。啊，我覺得咧 fax 嘅話咧，應該係喺個櫃位入邊㗎。即係佢叫佢幫你整啊？係一定唔係自己整㗎啦。即係話咧，你可能俾張紙佢。話我想 fax， 跟住咧，然後佢應該係喺個櫃桶嗰度有部 fax 機，或者有部電腦整㗎，應該都仲有㗎。不過咧，
究竟依家嗰啲服務員識唔識用咧，係就真係唔知啦。因為應該冇人再做噶啦，所以就好搞笑但。佢話有洗衣服務喎，係咯，洗衣服務。陽光咦嗱，有2間嘅，我覺得咧呢一間係一啲第二啲公司同七仔合作嘅，咁就可能真係呢2間嘅七仔好大，然後入邊有部洗衣機咯，都幾得意喎。咁啊捐款啦、繳款啦，都係呢啲啦，可以買郵票咯。呢啲係實體郵票嚟嘅喎，咁不過未必間間都有啦依家。咁郵票唔係郵局都有得買咩？郵票郵局都有得賣，咁有機我哋下一集講郵局，因為咧依家郵局咧已經轉換咗嗰個郵票方式啦。Circle K 有啲咩服務啊？ fax 喎，係啦，佢都係有 fax 啦、郵票啦、遊戲產品捐錢啦、增值啦、充值即係買嗰啲遊戲卡啦、售票服務都係有喎。售票服務，香港書展、動漫節、美食博覽呢啲門票你可以喺呢度買嘅。Easy Cash 即係頭先講嗰個啦，即係用 EPS 即係用提款卡去提款啦。物流啦都係去寄嘢啦。咁個遊戲產品係做乜嘢？OK，邊度遊戲產品啊？呢啲咪買卡咯，都係七仔嗰啲嘅咋。咁即係反而就冇咁多喎，冇咁多特別服務喎。我就咁見到嘅話，充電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提供但要俾錢嘅喎。即係20蚊租3日。哦，佢應該係充電器嚟嘅，即係嗰啲尿袋借俾你。但係我諗你唔應該都好少人用呢啲㗎啦。咁有冇啲好特別嘅服務咧？就我又唔覺喎。咁佢同七仔都係啦，有啲聯乘啊，有啲買嗰啲嘢啊，同埋咧，其實咧呢一度可能佢冇寫，不過咧頭先我哋經過 Circle K 咧，我係同阿喜介紹咗咧 Circle K 入邊係有 PPS 嘅，因為咧 PPS 阿喜唔知咩嚟，係繳費靈啊，係10幾20年前嘅產物嚟嘅。我哋以前咧每一間 Circle K 入邊都有嘅，咁到底依家仲有冇咧？咁就可以望一望嘅，佢又冇。頭先我哋見到嗰間就有嘅。我哋可以睇翻繳費靈個網頁嘅，係啦。我以前就喺呢個網頁嗰度繳費㗎啦。係啊，你要有一個繳費靈 PPS 嘅 account 啊，要有個賬戶咧，你係要去 OK 便利店嗰部機嗰度插你個提款卡去建立一個戶口嘅。當年我都起過嘅，嗰時都有得上網啦，有智能手機，但係咧網上銀行電子錢包未咁興嘅，未有㗎。咁嗰時咧 PPS 就都好發達㗎，好勁㗎啦嗰時。不過依家仲有冇咧？你會見到其實都唔係好多啦。嗱，全部都係 OK 便利店㗎，你會見到每一間便利店多數都會有一部機仔嘅。咁就有機會再同大家講 PPS 啦，因為仲有冇人用咧？你估？我唔係好肯定。咁啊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對於呢個七仔 OK 便利店有冇啲咩特別嘢想知啊？又或者我哋去現場體驗下咯？有冇嘢想特別知道啊？冇啦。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好冇？我哋下一集再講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Circle K 入邊係有 EPS 嘅，唔係 Circle K 入邊係有 Circle 叫 PPS 係啦 PPS 嘅 Circle K 係入